今晚想講另一個 topic 係關於呢個 Sophia 嘅。大家仲記唔記得 Sophia 呢？佢同中國一間公司合作喎，而家大家知唔知？你好啊，又係我五哥啊。今日就睇到條新聞，咁其實係 SingularityNet 嗰間公司公佈出嚟嘅。咁 SingularityNet 如果大家唔記得，應該記得有間叫 Sophia 嘅一個人物，就攞到第一個國際嘅機械人身份，即係承認佢係一個市民，一個國家嘅市民，個 Sophia。咁你見到呢張相應該都認得佢係邊個㗎啦。咁佢係好對答如流嘅，佢係一個機械人，但係一個人工智能嘅機械人，佢本身可以聽你講嘢，亦都好俾到一個好適合嘅對應俾你，係對答如流嘅，即係類似 Siri，但係勁過 Siri 好多，因為佢本身個人工智能嗰個團隊做得好好。咁呢間公司今日應該係今日啊出咗，應該琴日呢個佢哋時間係出咗篇報道，就係話佢哋咧同一間中國公司就叫做咩 Tech 先唔記得咗添，嗰個叫做一陣下邊有講嘅嗰間中國公司咧，我抄咗一輪啊，叫 EnterTech。咁因為好似中文網站冇乜提，所以我比較難抄。終於俾我揾到一間公司，應該係呢間啦，就叫做易優黃金小睡助手。佢本身咧其實係出一啲類似眼罩咁嘅嘢。咁佢嘅眼罩咧，其實咧就係咁樣嘅，好舒服。首先係遮住隻眼，保持你係即係見唔到光啦。另外左右個耳仔邊咧就可以播放音樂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喺眼鏡嘅前額眼眉上邊咧有個 detector 咧，就可以 detect 你個 brain wave 嘅，即係你個腦電波係處於咩狀態，係 alpha 波定 theta 波咁樣嘅。咁佢成套配置咧就可以點做咧？就戴咗之後就令你檢測你嗰刻個腦電波，從而決定你其實係咪進入睡眠狀態，或者仍然清醒狀態，定係進入深睡狀態，因而調校你個音樂係邊種音樂，咩聲頻咁樣嘅。咁如果大家有失眠，應該都知嘅。有啲人咧係用啲 white noise，即係可能聽住啲海浪聲啊，或者雀仔聲啊、樹林聲啊，或者河流聲咁樣嚟瞓嘅。咁其實佢其中有啲功能咧，應該咧就係幫人哋醫治失眠啊。另外一個咧就可以幫助你小睡，即係譬如你個人做到好攰，即係晏晝做到好攰，咁咧戴咗對眼罩小睡，佢話19分鐘左右咧，其實你個人嘅 energy 咧就自動提升嘅，因為佢可以令到一個環境係好適合你去一個休息狀態，進入深度嘅休息。從而當你醒翻出嚟咧，又唔會話好似我哋譬如有時人瞓覺瞓完晏覺之後，咪會有啲唔係好舒服嘅感覺嘅，即係就係呢個問題啦。咁佢可以處理咗呢啲問題。咁佢最強嘅地方，因為佢收集咗好多 EEG 嘅，即係人嘅腦電波啊嗰啲嘢。咁收集咗之後咧，其實根據呢啲數據再分析，去決定係用啲咩聲頻去 fit 翻俾個人嘅。咁而呢個收集咗咁多資料，去做過，即係根據度講係收集咗好多樣本嘅。咁但係佢要用電腦分析，其實都比較花時間嘅。咁所以 SingularityNet 咧就同佢合作咧，就用佢嗰套 AI，因為本身 SingularityNet 除咗做呢個 Sophia 呢個硬件之外咧，其實最強嗰個佢係做 AI 嘅。佢套 AI 嘅系統咧，可以幫呢間公司EnterTech 咧就分析佢呢個 EEG 嘅數據，從而咧可以達到一個好好嘅 result 出嚟，就好快好好 result 出嚟。咁所以應該嚟緊咧，呢間公司叫做唔知咩易優呢間公司咧，可能好快有啲新 product 出現㗎啦。咁啊都期待嘅。我用過一啲類似嘅產品，但係就只可以 check 到心跳，就唔可以 check 到個腦電波。咁我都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買到呢個翻嚟試下。跟住再同大家分享下啲用後嘅報告咁樣咯，算係。咁我另一個系統我就用過係美國嘅系統，就嗰個都幾好嘅。如果攞嚟做靜坐打坐嘅話呢，其實達到幾好效果嘅。咁我或者有機會再分享另一篇講呢啲系統啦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啦，因為呢個我覺得幾特別。即係有時可能好多人都覺得中國其實 IT 或者電子方面或者晶片方面都好廢，即係都明嘅，因為其實中國乜
即係坦白講，好多都係偷翻嚟噶嘛，喺高科技公司喺美國公司度偷翻嚟，或者經台灣咁偷翻嚟，或者挖角，即係千人之前都講過千人，即係千人嘅即係劫啲人過嚟中國去幫佢做研發咧。咁但係我覺得又未必係睇得好衰嘅中國呢啲科技嘅嘢，佢都好渴望去做一個領導地位嘅。當然做唔做到一件事啦。咁而家呢個咁嘅 product 其實都相對係啲 low tech 嘅嘢啦，即係比較民用啲啦。再去到啲高科技啲嘅嘢，係咪真係都咁容易可以發展到呢？就真係唔知啦。咁都係咯，拭目以待啦。我有啲咩跟進就再話俾大家聽。好啦，如果中意我條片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遲啲再同大家傾，拜拜。